得獎感受好開心啦，有自己嘅第一首金曲啦，咁我自己亦都覺得好幸運，呢首歌係自己中意啦，然後大家都中意啦，咁亦都係一首有品味嘅歌曲啦，咁好開心過咗新一年之後，咁快就有自己嘅金曲啦，咁所以都會繼續努力，希望大家繼續支持尹浩瑩。九展的感受當然就是很百感交集啦，因為畢竟我都是在全民組星道出來的，其實很多的賽事啊，或者我的出道的地方其實都是在九展，現在要拆其實都有很多的不捨啦，還有也都有少一個表演場地啦，對於香港來說，是咯，希望接下來會在其他的場地見到大家咯。我首新歌叫做 Dizzy 啦，就係講緊一個好活潑、好開心嘅戀愛嘅狀態啦。咁因為大家都叫我即係唔好再唱啲慘嘅歌啦，咁所以今次就唱一個比較活潑啲同甜蜜啲嘅尹浩瑩俾大家睇到啦。